好，大家好，慧心今日同大家直播，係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就會介紹咧，而家我哋睇到嗰件女仔樣嘅 T 啦，咁呢件 T 咧，其實大家遠睇啦，就會覺得啊，都係一件普通 T 啫，咁我哋 zoom 埋去睇啦，係啦，其實你望到咧，係啦，啲細啲 details 位咧，其實佢係一啲唔係閃片嚟嘅，佢係一啲黐咗上去嘅水晶珠珠啦，好閃好閃嘅，唔知大家望到咧？嗱，佢嘅釘工咧係非常之好嘅，啲頭飾啊嗰啲咧全部都係燙貼落去嘅，係啦，哇！喺日頭嘅時候咧閃閃發光嘅喺街度，一定大家好矚目噶啦！呢件咁靚嘅 T。今日慧心直播同埋呢個 online 價啦，優惠價咧180蚊，佢今日咧就做咗優惠價啦，喺100蚊啫，大家可以喺網店度選購。咁佢個 size 咧會係點樣咧？係均碼嚟嘅，胸嘅部分啦，最闊去到110，長度70，係啦。咁咧我着過咧就啱啱好遮到 pat pat 嘅。係啦，咁完全冇問題啊！可以襯下 legging 啊、貼褲啊、牛仔褲啊，或者牛仔裙咧，都非常非常之好睇，非常非常之矚目嘅。有興趣嘅大家記得去慧心網店選購啦。咁咧，佢呢件 T 咧係一件棉質嘅 T 啦。咁佢嘅透氣程度係好高嘅，所以大家唔使驚話啊，夏天會唔會好焗啊、好熱啊、箍頸啊？佢完全唔箍頸嘅，因為大家睇到啦，佢個領位咧都比較係闊嘅，係啦。好，同埋咧，大家睇到佢比較寬身啦，咁咧就唔會話咧貼住個身咧，夏天出嗰時貼住個身，真係非常之辛苦噶。所以咧，大家都可以咧好安心購買呢件衫啦。好啦，洗嘅時候，大家哇呢啲燙貼珠珠會唔會好易甩啦？咁咧，大家洗嘅時候咧，可以反轉去啦，然後入咗洗衣袋度咧。咁咧，同埋其他衫一齊洗咧，就完全冇問題啦。咁但係始終佢係白色啦。如果譬如大家有牛仔褲啊、黑衫嘅時候咧，就要避一避啦，咪驚一陣間咧染咗呢件咁純白可愛嘅衫咧就污糟咗啦。係啦，同埋咧，如果譬如話大家你話啦啊，咁有冇其他色啊？真係唔好意思啊，暫時咧就得呢一個色供大家選購。好啦，今日咧嘅分享咧又到差唔多啦，大家記得多啲 like 我哋嘅 Facebook 啦，同埋咧睇下我哋嘅專頁啦。有時我哋好多時而家開始咧都有好多新貨啦，因為夏天嚟緊啦，都會有好多優惠俾大家嘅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